家好，我係 Winky。今日咧好開心可以請到我哋 AP 嘅另一個顧問 Fred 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嘅。咁啊 Fred，你知唔知之前即係我哋又喺社交媒體度，譬如喺 IG 啦或者 Facebook 啦，有出過 post 問下家長有冇啲乜嘢 topic 係佢哋想知道㗎，又或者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啦。咁點知我哋收咗好多嘅即係 DM 啦，咁家長即係又同我哋分享佢嘅小朋友喺屋企啦、學校啦，或者同公園上面有一啲唔同嘅情況，咁佢哋都會擔心，即係究竟我嘅小朋友係咪有自閉症咧？因為學校嘅老師可能就會同佢講話都 OK 啦，係有時跟唔到指令，可能係即係語言上面唔理解啫。咁但係啲媽媽就可能覺得唔係喎，即係同自己嘅小朋友即係同年齡嘅小朋友係有啲差距喎。咁有啲可能係專業人士啦，可能佢哋都有去上一啲言語治療啊，咁但係佢哋就淨係話佢係可能係語言遲緩啫，未必係自閉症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哋都特登喺入邊 DM 入邊咧揾咗好多即係我哋覺得值得探討嘅一啲個案啦。咁就會上一陣間，我同阿 Fred 咧就會同大家即係分享下我哋嘅睇法嘅。咁但係喺開始之前咧，咁我估我哋都要先了解咗究竟其實自閉症係啲咩嚟㗎，或者當我哋去了解小朋友情況嘅時候，首先要留意邊啲方面嘅嘢。不如阿 Fred 你又分享下。好，交俾我。咁根據 DSM-5 啦，就係精神疾病診斷與統計手冊嘅第5版。其實即係自閉症、自閉譜系障礙係咩一回事咧？佢係神經發育嘅障礙嚟嘅。通常我哋可能係幼兒嘅時期，2至3歲，我哋就可以發現到，甚至可能一啲有經驗嘅診斷者啦，可以較為早啲嘅時候已經見到一啲我哋叫做 red flag， 值得我哋留意嘅地方嘅。嗱，簡單嚟講，自閉症譜系障礙咧，就好影響一個人嘅社交互動啦、溝通表達啦，同埋一個行為嘅模式嘅。咁我哋好常見呢個字，之前可能我哋第4版嗰時候係叫自閉症啦，但係我哋譜系呢個字喺1版度加落去，就係話到一個好重要信息俾我聽，每個人佢嘅表徵可能有程度上嘅不一，亦都唔係話所有嘢混合晒就係自閉症。咁呢個係一個光譜嚟嘅，亦都好值得家長去探討。就有時候我哋之前可能我哋工作嘅時候，家長話我小朋友未必係有自閉症嘅喎，點解咧？佢都冇出現呢類型嘅情況，或者係某方面嘅能力佢都幾好啊，但我見其他典型自閉症嘅學生，可能佢完全未必表達到自己。嗱，記住今日我哋講係一個光譜啦，係一個程度上嘅問題嚟嘅。嗱，我再解釋多少少，簡單嚟講啦，就係我哋頭先講影響社交互動。佢哋通常會面對困難就係大家好常知道眼神接觸比較少，有啲小朋友可能係甚至會迴避其他人嘅眼神啦，覺得唔係太舒服嘅。咁有啲啦就係講緊就係缺乏一啲社交嘅回應，佢唔會主動同人打招呼嘅，或者係唔會主動去分享自己興趣，或者唔係太明白到其他人嘅情緒啦同埋意圖嘅。所以就令到好多時候我哋即係有自閉症譜系障礙嘅小朋友啦，好難可以同人哋建立到關係。咁另一方面就係溝通上嘅挑戰啦，言語上有啲異常啦，好多時候會有啲我哋叫鸚鵡式學舌嘅説話，你講一句未必學明你講啲乜，或者直接重複你講嘅嘢啦。咁另外就係一啲我哋非言語上溝通嘅障礙，例如可能係我做一啲手勢。可能我搖頭或者我指一啲物件嘅時候，佢未必用到出嚟，或者未必明白人哋依個動作係啲咩意思，同埋係對話上嘅困難啦。咁我哋譬如而家我哋做呢個 talk 嘅時候，我同 Winky 都有一個我哋叫 back and forth communication， 我講一句你答一句，但係好多時候發現同我哋嘅學生去傾偈嘅時候咧，係有個難度喺度嘅，佢未必接到你嘅説話，或者係淨係會講自己感興趣嘅嘢啦。咁最後啦，就係一啲限制性重複嘅行為，譬如一啲好刻板嘅行為啊，會揈手啊、搖頭啊。嗱，記住每個小朋友都唔同啦，或者係好固執特定嘅興趣，例如好中意數字，好中意火車，或者好中意一啲一成不變嘅嘢，甚至可能好多我哋一啲小朋友啦，好抗拒變化嘅例如我翻學呢條路，我一定要搭呢架 lift。或者係我哋有啲家長分享過，我哋啲小朋友就搭呢架 lift 上嚟嘅時候，我哋知道中心係37樓啦。如果中間咧係有人進出嘅話，佢就會覺得好不安。
咁簡單嚟講，呢啲就係一啲我哋自閉症譜係見到嘅一啲表徵啦，甚至可能有啲學生可能感官上較為異常嘅，對某啲聲音嘅來源可能較為敏感嘅。但係由於因為其實即係成個譜係我哋上網得到好多資訊，今日我哋就唔詳細講晒啦。希望通過一加啲例子嘅時候，等大家認識多少少自閉症係咩回事咁樣。好，咁多謝阿 Fred 嘅分享啦。咁所以事不宜遲，我哋咧而家不如就睇下之前即係家長俾我哋一啲個案啦。咁我同阿 Fred 都會即係根據頭先佢講嘅，譬如喺社交方面啦、行為方面啦，或者係語言方面，就睇下究竟嗰啲個案入邊其實有冇啲我哋叫做 red flag 有啲警號，係我哋家長都要留意多少少咁樣。咁嗱，不如我開始先啦，我睇下先。咁咧呢個個案咧就係講小朋友咧就係3歲半啦，咁咧媽媽就覺得佢喺語言方面啦，同年齡嘅小朋友咧其實冇乜好大嘅差距嘅。咁平時佢都會主動同啲家長即係同媽媽講自己嘅需要啊，譬如話想睇電視啊、肚餓咧，其實佢都會講嘅。咁但係其他時間咧就會靜啲咯。咁小朋友朝頭早就返幼稚園啦，晏晝有時可能喺屋企啦，或者同小朋友係即係個小朋友會去遊樂場嗰度玩啦。媽媽就話佢咧喺學校同其他小朋友玩嘅時候咧，佢通常就會企喺附近啦，或者純粹跟住小朋友走啦，就比較好少去主動接觸其他嘅小朋友嘅。咁喺興趣方面啦，小朋友咧屋企咧就好特別中意睇指定嘅1-2本圖書嘅。佢可以好犀利喎，長時間就用1至2個鐘頭咧睇同一本書添嘅。有時佢會玩下煮飯仔，咁就但係中意偏向將啲食物切一半啦，甚至乎可以玩到15分鐘添。咁呢個媽媽就話佢 check 過嗰啲症狀啦，佢覺得佢應該唔係自閉症，佢覺得佢只不過係比較內向。咁阿 Fred 你又點睇咧？對於呢個個案？首先啊，多謝呢位家長嘅留言啦。咁等我哋可以借呢個例子去同其他家長剖析下呢個案例啦。嗱，我諗呢度有幾點我哋要去留意嘅。第一點咧就係言語嘅能力唔係自閉症譜系嘅診斷標準，但係好多我哋嘅學生其實會伴隨住有言語上嘅挑戰，正如頭先我啱啱所講啦。咁我哋見到呢位學生佢自己嘅溝通表達方面咧，相對地係比較薄弱啲嘅。咁媽咪話啦，佢平時沉默寡言，但係唔係嘅喎，佢有時候自己中意嘅嘢，佢想要嘅嘢，都會主動同我講嘅喎。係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好多時候，我哋嘅學生咧，佢自己主動表達，有啲可能係真係冇嘅。但係就呢個案例嚟講咧，佢有表達到，但係通常只係一啲佢覺得係有興趣嘅。因為其實3歲半嘅小朋友，可能佢可以分享一啲好複雜嘅嘢，或者感興趣嘅，例如啲咩咧？我呢樣嘢好得意喎！尋日爺爺買咗架車俾我喎，狗仔頭先咧咬爛咗我個玩具，佢分享自己嘅興趣同埋經驗嘅。咁但係就可能喺呢個短短嘅留言裏邊，我哋未必太見到呢個小朋友有呢方面嘅能力啦。咁另外就係另外一點，我哋會留意多啲嘅，因為我哋講自閉症譜係一定講係社交。當我哋去診斷自閉症嘅時候，社交係一個好好嘅指標。嗱，就呢個案例嚟講，我哋開心嘅就係呢位小朋友佢唔介意會同其他小朋友可能係同一個空間裏邊啊一齊玩遊戲。因為其實我哋都聽過好多家長都講過，就係我哋個小朋友其實一有小朋友隔離佢就好抗拒，佢會離開。even 佢好中意喺公園玩，但係人多嘅時候咧，佢就會走開。咁似乎呢位小朋友咧，程度上可能會高少少。我哋開心嘅見到佢唔抗拒有其他小朋友存在喺唔同一個空間，或者係一啲簡單嘅互動。但係既然我哋成日講主動性，佢比較少主動去接觸其他人啦。就呢個案例嚟講，另外就係其實可能佢都返學返咗一段時間，咁未建立到特定嘅遊玩夥伴，即係叫朋友仔啦，可能咁講，廣義咁去定義。咁呢度會有少少令我哋擔心多啲，因為其實我哋有講緊自閉症係一個譜系，咁社交能力咧就唔係話有同冇咁簡單嘅。嗱，呢個小朋友先講過啦，開心嘅去
唔介意同其他人參與一啲活動，但係冇主動性啦，建立唔到朋友啦，用呢個3歲半嘅時間線去睇嘅時候，其實會值得我哋有少少擔心嘅，啲 red flag 嘅，因為其實3歲半小朋友其實可以喺學校度會較為快去建立到友誼啦。唔使話好多朋友嘅，但係起碼有一兩個佢較為想翻學同佢玩多少少，因為其實你問一個3歲幾嘅小朋友翻學有啲咩意義咧？我唔知你答唔答到你，但係最重要都係即係朋友仔同佢哋玩，我諗係佢哋快樂或者係平時一日嘅動力咯。咁所以我哋見到啦，咁呢個小朋友冇主動性，同埋係冇特定嘅朋友啊 buddies 啊，會係一個大嘅 red flag，令我哋懷疑到有一個自閉症嘅傾向咯。我都同意啊，我都可以補充少少。其實除咗語言同埋社交，即係我哋行為之外，遊戲嘅技巧其實都係好多時候我哋會好着重小朋友即係有冇呢方面嘅技巧嘅。當個家長帶小朋友嚟揾我哋做諮詢嘅時候，咁因為自閉症嘅小朋友一般佢哋遊玩嗰個技巧係比較狹窄啦，或者比較單一啦，佢哋偏向都係重複性比較高，或者可能係有啲感官上面嘅感覺，佢哋會比較沉迷多啲嘅。咁但其實我都想講，譬如2歲幾嘅小朋友咧，其實已經有好多一啲假想遊戲嘅能力㗎啦。咁佢哋可能好多時候會扮翻即係自己日常生活嘅經驗啊，例如可能最簡單係俾隻匙羹佢會揞啊，或者可能係會扮翻媽媽平時點樣照顧佢㗎，換片片啊，或者可能擺佢上床度瞓啊咁樣。3歲幾咧，其實甚至乎有機會已經要有一啲可能唔係成日經歷嘅。咁但係佢有經歷過，譬如即係睇醫生啦，即係3歲幾有幾個小朋友會扮醫生遊戲啦，甚至乎扮消防員遊戲啦等等。而且過程中仲要係唔係得一個步驟，甚至乎已經可能係有3、4個步驟啦。有啲再叻啲，甚至乎係會入邊有啲即係對白啦，甚至乎可以分配少少角色啦咁樣。咁我哋見到譬如呢個個案入邊個小朋友比較主要就係可能玩玩具嘅時候比較即係單一啦。佢話佢會切嘢食嘅，咁但係又未必有話要再睇啦，係多樣性啦，即係究竟我哋要再觀察多少少呢個媽媽就究竟佢平時會唔會將啲嘢食，譬如試下擺落微波爐入邊啦，或者可能擺落個 blender 入邊，即係搞下佢變做果汁啊，咁就睇下佢嗰個即係玩法嘅變化有幾多啦，同埋複雜嘅程度有幾多咯。即係有時候唔使話我哋好刻意去教，自己就會出嚟。係。即係佢對周邊環境有興趣，一般學生而言，我見到我睇個醫生，我翻去就會扮個 doctor 嘅遊戲，或者我睇完嗰個 iPad 嘅 video，我自己覺得好搞笑就會擺出嚟。仲要唔係 exactly， 可能係照樣 copy， 會加一啲自己有趣嘅對白喺裏邊。佢哋其實開始都已經好有創意，或者有自己嘅故事嗰條 line 咁樣咯。咁嗱，除咗遊玩技巧咧，另一部分我哋都要留意，譬如頭先媽媽喺個個案入邊有講啦，話個小朋友我哋都開心嘅，即係佢屋企譬如屋企人得閒嘅時候，佢會睇書啦。咁但係我又見到少少就係佢話佢淨係比較偏向1、2本圖書喎。同埋都犀利嘅，睇1、2個鐘頭。咁我哋又要再留意多少少啦，因為真係複雜嘅行為同埋要。即係好複雜，咁我就會再問下個媽媽啦，即係今日我哋唔知道啦，但我會即係媽媽可能諗下就係究竟都係睇書嘅時候個表現係點樣嘅咧？點解會咁樣講？因為我會想了解下佢睇書究竟係真係了解入邊嘅理解入邊嘅內容啦，同埋個劇情啦。因為其實3歲幾基本上可能啲簡單嘅故事書，佢已經係明白咗入邊發生咩事㗎咯喎，甚至乎呢個就係我哋平時玩假想遊戲嘅入邊嗰啲劇情嚟。定還是係有第二啲諗法㗎？因為我覺得譬如3歲幾，我朋友個女咧的而且確好中意 Elsa 嘅，咁佢都真係會重複睇過1、2本書，日日都睇嘅。咁但係可能佢會入邊係知道晒入邊個 plot， 即係個劇情係點樣啦，甚至譬如揾媽咪去聊、去玩、去互動嘅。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係3歲幾小朋友會出現嘅嘢。有啲延伸。係啦。咁但係你要睇喎，如果譬如我都有啲呢度嘅小朋友，佢哋都中意睇書嘅。咁但係佢哋可能就係同其他小朋友唔一樣啦，即係譬如例如佢會用支點讀筆啦，即係大家可能都有聽過用支點讀筆啦，就係咁點唔同嘅詞彙咁樣。咁佢係重複性好高，同埋即係可能純粹佢想中意嗰樣嘢係唔係本書個內容，而係聽嗰啲聲音重複性嘅一啲聲效上面嘅一啲感官刺激啦。又或者我有另一個小朋友咧，都好中意睇書嘅，咁咧佢好中意 Peppa Pig 嘅。
佢有成個 series，可能有10幾20本咁樣。但我又見到佢睇書嘅時候咧，就係有一啲指定嘅 sequence，即係有啲排序，佢一定要睇完，即係呢一本就睇嗰本，再睇嗰本，咁中間係唔可以有改變嘅。又或者可能係啦，佢都似係睇嘅，佢會即係指住唔同嘅 label，然之後讀下。咁但係我哋有一日發現咧，就係當你 stop 佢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好大嘅情緒。咁即係你會見到啲小朋友雖然睇書，但係佢對本書嘅控制欲好強。咁你一有少少改變嘅話咧，其實佢有啲情緒嘅話，咁你就可能又係多少少 red flag，你就要留意多少少咁樣。咁所以我哋都真係要好細心咁去觀察啦，同埋行為真係複雜嘅，所以你都要揾啲即係有機會你要揾啲好有經驗嘅一啲即係人士又去幫你睇清楚個小朋友個情況係點咁樣咯。好，咁嗱，不如咁其實到我今次我又問翻你好唔好啊？我讀即係另一個家長嘅留言啦，咁我哋又可以一齊探討下。呢個例子就係一個4歲嘅小朋友啦，而家讀緊幼稚園 K1 啦。咁老師咧就觀察到佢喺學校咧有啲難跟到嗰個進度，特別係好多時候老師俾好多啲 instruction 啲指令嘅時候咧，佢好似唔係太理解啦，又唔係太應喎。喺屋企嗰度啦，咁媽咪就話：我要求佢做唔同嘅嘢嘅時候，例如好簡單拎杯水啦，然後擺低玩具啦，咁好多時候佢都係唔應我嘅喎，但係佢就4歲啦已經。咁我同佢講嘢嘅時候，佢好少望住我啦，亦都係未必會同佢有溝通啦。咁即使係可能我一個嚴厲啲嘅語氣，媽咪我諗唔好意思，可能係大聲啲、惡啲啦，咁佢都未必有反應嘅。咁只有可能係真係媽咪，可能係有時候一日好攰嘅時候，有時都幾 frustrated嘅做家長，係啦，喂解決唔到，佢又唔應嘅時候，我猛啲，再大聲啲，可能去到個臨界點，好大發脾氣嘅時候咧，仔仔可能係會有少少嘅機會會應翻我咯，係啦，咁同埋佢就話仔仔咧就比較有困難，同其他人有持續嘅互動同埋對話，除非手上邊係有一啲佢覺得好有興趣嘅嘢啦，咁喺公園嗰度咧，佢就會傾向咧自己一個人跑來跑去咁樣嘅，但係咧佢又會同其他小朋友玩嘅喎，但係就主要係一啲大個啲嘅小朋友，但係玩一陣咧，佢都會好快跑走嘅。咁嗱，媽咪就話啦，會唔會其實因為佢出世嘅時候都係 around COVID 嗰期啦，咁就我好少帶佢出去玩嘅。同埋爹哋媽咪就話佢哋都要翻工，佢哋好忙，佢都好遲翻屋企，咁就可能會唔會同佢嘅互動唔夠啊？咁所以佢會唔會其實係一個言語詞彙嘅問題啫，唔係 ASD。咁如果我叫佢 retake K1 重讀 K1 嘅話，個情況會唔會有改善咧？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我哋喺網上面收到嘅一個案例咁樣咯，好嘛？咁本期你有啲咩睇法咧對呢個案例？其實都幾常見呢個 profile，即係啲家長嚟嘅時候會問我哋究竟小朋友係有語言遲緩定係有即係喺個譜系入邊㗎？咁我都解釋下，其實即係兩者嘅分別係啲乜嘢？因為好多時候即係家長啦，或者我去學校做影子老師嘅督導嘅時候，啲老師都會即係同我哋反映，尤其是個小朋友可能比較高功能，即係語言上面都唔差，佢就會話我覺得你個小朋友好好喎，佢唔似有係譜系喎，佢可能係語言遲緩少少啫咁樣。咁其實嗱，語言遲緩咁當然就係講緊小朋友喺嗰個語言嘅發展上面同同齡嘅小朋友有差距啦。可以係聽嘅，即係理解上面佢聽唔到一啲好複雜嘅指令啊，或者可能佢唔理解一啲內容啊，亦都可以喺表達上面，包括可能佢詞彙冇咁豐富啦，同同年齡小朋友比，佢可能咬字啊、句子結構啊等等係未up to 同年齡嘅小朋友嘅。咁但我哋會發現，如果個小朋友淨係得語言遲緩嘅話咧，佢應該係會有好強嘅一啲社交嘅興趣嘅。咁佢可能都係會好想同媽咪分享嗰日發生啲咩事啊，或者會好想同朋友有好多互動啊。咁佢講得唔清楚啦，咁佢會點樣啊？佢會用好多一啲非語言嘅線索啦，即係譬如可能佢用手勢啊、手指指啊、眼神啊，咁樣佢會補償，即係 compensate 翻佢可能講嘢唔夠叻嘅嗰個部分。咁但係同我哋譜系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唔同嘅地方係啲乜嘢咧？就係佢哋當然唔一定嘅。頭先阿 Fred 都講過，即係語言遲緩唔係個標準，但我哋見到即係都好多自閉症嘅小朋友有機會佢哋有語言遲緩嘅。但係最大嘅不同就係你會要睇社交嗰個板塊，你會見到喺社交上面其實佢哋會遇到好多嘅困難啦。
包括頭先阿 Fred 有講話，呢個媽媽有講到就係話呢個小朋友可能同佢同媽媽互動嘅時候，其實比較少眼神接觸。咁呢個其實都可能係其中一個你要留意嘅地方，即係其中一個警號啦。咁其實都常見，除咗我哋嘅小朋友眼神接觸會弱之外咧，佢哋有機會都會我都幾常見就係逃避個眼神啦，即係譬如你想望佢嘅時候，佢特登即係望走啊咁樣啦。除此之外，佢哋都比較少用眼神嚟到溝通嘅。咩意思咧？就係譬如 let's say 我哋會講話，譬如媽媽問佢個書包喺邊啊，咁個小朋友可能會估到咯咁樣。咁但係我哋嘅小朋友可能就唔係好知道可以用個眼睛去作為一個溝通嘅工具啦。咁跟住除咗眼睛之外，譬如手指指啦，咁即係好多家長即係如果你上網搜尋一啲即係發展嘅里程碑啦，其實歲零小朋友已經可能會手指指啦。咁你會見到我哋小朋友比較少用手指嘅。咁有啲家長會話唔係啊，即係譬如你問佢本書個答案係邊度西瓜，佢會指住㗎，或者可能係即係問佢個書包喺邊，佢會指住㗎。咁嗱，唔係即係黑與白之間，我哋比較睇嘅就係佢個手指比較少係喺社交上面用。例如頭先阿 Fred 都有講嘅，即係小朋友去到2-3歲係會有好多即係分享啊，叫得意嘅嘢咧，佢哋可能就會有好多共同關注啊。意思即係佢會指住嗰邊，可能未必係同即係生活需要有關，係佢想分享一啲社交上面嘅，譬如哇睇下嗰邊有隻大嘅雀仔喎，咁佢唔知指嘅，佢仲要即係隻眼睛望下你，再望下嗰邊去睇下究竟其實你係咪同我望緊即係同一樣嘢㗎咁樣。咁所以呢啲嘅地方即係家長都可能留意少少啦。仲有其他啲非語言嘅一啲嘅線索係咩？譬如個小朋友自身，可能我哋都有常見到，就係佢講嘢嗰個 tone 係會點咧？有啲可能就係比較好常聽到就係有啲機械音啦，講嘢即係或者可能調翻轉係比較 flat tone 啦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症狀，我哋可以留意啦。另一樣我哋都可能會留意就係一啲小朋友嘅面部表情啦。咁係啦，有啲小朋友咧就我會見到咧就比較難啲閲讀佢嗰個當刻嘅情緒嘅，即係譬如我想知佢都好啦，都幾大力㗎啦嚇，咁但係佢都未必真係會笑得好開心啊或者笑啦。咁有啲又調翻轉嘅喎，即係譬如佢個面部表情係好豐富嘅，即係比較即係極端，佢成日都好開心啊但係可能未必係合乎嗰個情景入邊需要嘅。咁所以呢啲都係個家長要留意下一啲即係社交上面嘅一啲線索咯。阿 Fred 你有冇即係咩點睇法咧？呢個個案？我諗喺呢個個案嚟講咧，都留意到有啲我哋即係自閉症譜系障礙嘅學生嘅有啲特點，就係佢比較難去理解啲非言語嘅提示。即係譬如頭先嗰位媽咪話啦，我發脾氣啦，情緒激動嘅時候咧，其實阿仔仔未必 take 到呢個 cues 其實係啲咩嚟嘅咧，然後可能係到我好大反應嘅時候，佢有少少回應嘅。咁就係好常見，其實我哋嘅學生未必往往可以通過呢啲非言語嘅提示理解到人哋嘅意圖，好似頭先溫琪你講咁樣啦。同埋就係佢話公園嗰度點解自己一個人會跑嚟跑去？咁好多時候其實佢未必太理解人哋去做緊啲咩，我融入唔到人哋個玩法。咁我唔跑嚟跑去，其實有啲咩做咧？例如就可能我哋有個學生分享個案就係、佢喺一班人喺度玩緊嘅時候，然後成班人玩個射擊遊戲，扮咁樣啦。咁、個學生咧唔係太知道其實佢哋喺度做緊啲咩嘅。咁就我哋問翻，喂，點解你唔同其他同學仔一齊玩啊？佢話我唔知佢哋做緊啲咩啊。佢係咪喺度？點解咁多人喺度扮緊個七字咁樣嘅咧？咁但係喺我哋嘅世界，我哋見到扮有埋聲喎，應該係扮個槍嘅。當你唔知人哋玩咩嘅時候，你融入唔到嘅時候，咁你自然就可能係較為用自己嘅玩法去玩，同人哋嘅 interaction 就未必夠啦。咁同埋呢位家長亦都講過，就係話佢傾向同啲大啲嘅小朋友玩啦。咁我哋會去睇嘅就係因為大啲小朋友自然佢會照顧我哋嘅學生嘅機會率，或者係有時容忍度啦、耐性啦各方面多啲嘅。咁所以對我哋嘅小朋友嚟講，會更多正面經驗充溢，咁佢自然就會中意同一啲大啲嘅小朋友去玩多啲咯。咁所以呢度係一個我哋值得留意嘅地方。
我都想問下喎，頭先譬如阿 Fred 媽媽都有講話即係媽媽話啊，其實佢嘅小朋友係喺 Covid 嘅時候出世啦，咁又都有提及到佢哋即係爹哋媽咪都好忙啦，成日都要翻工啦，即係導致到佢哋可能同佢互動機會好少。咁你又點睇？即係呢啲係咪一啲原因導致小朋友即係會有自閉症嘅譜系嘅障礙？我諗第一點，我哋要翻去頭先我哋定義根據 DSM-5咩為之自閉症譜系障礙啦。咁自閉症譜系障礙係一個神經發育嘅障礙，所以家長唔好自責話你同佢 interaction 因為 Covid 嘅時候唔夠，會從而有影響。當然而家我哋自閉症嘅成因仍然存有好多疑問，但係越嚟越多report 或者係 research 係證實咗係會同遺傳因素係有密切嘅關係嘅。咁所以你話啊，因為我翻工多咗，或者嗰時 quarantine 我較為少社交嘅互動，而導致自閉症嘅特徵出現咧，其實唔成立咯。咁所以我哋都想借呢個機會去澄清呢個迷思啦。咁所以我哋家長唔會因為話疫情我哋控制唔到 ，OK 翻工我哋都要去揾錢。係啦，咁我哋都養活一個家庭都唔容易嘅，咁但係唔會因為呢一點而自責自己，而更重要嘅就係你有警號嘅時候，及早去做一個早期嘅干預，揾相關嘅人士幫手。我諗係家長會一個好重要嘅方向，我哋去做到咁樣。好，咁啊，不如咁啦，我哋又睇下一個個案先啦。媽媽話佢係6歲啦，啱啱讀小學。咁咧，老師成日讚佢嗰個返學個表現好好嘅，即係話佢好聰明啦。咁媽媽喺屋企即係同佢溫書練習嘅時候，都覺得佢即係掌握一啲英文啊、數學啊，其實都幾快。咁即係話佢語言嘅部分好好啦。咁但係都有一啲行為咧，係令到佢有啲困擾嘅，就係阿仔仔成日會明知故問啦，咁會係咁重複屋企人同埋即係爹哋媽咪嘅一啲對話啦，甚至乎佢會喺學校入邊。即係上演呢啲小劇場嘅，即係會講翻爹哋媽咪佢屋企嘅一啲秘密嘅，咁會影響到一啲課堂嘅秩序啦。咁weekend 嘅時候佢會帶去圖書館嘅，應該係個小朋友中意睇圖書啦。咁但係佢就會控制唔到講嘢嘅聲量啦，佢會好大聲咁讀書入邊嘅內容啦，同埋好大聲咁笑啦。咁當其他人可能行過去同佢講話，喂，你可能太大聲啦咁樣。咁佢又都認嘅，即係佢話喂，咁本書真係好好笑啊嘛，咁所以佢就真係格格聲咁樣笑啦。咁媽媽就話搞到佢咧，其實有時候有啲尷尬嘅情況啦，咁就會提早離開啦。媽媽話佢其實都好有好強嘅社交興趣嘅喎，佢喺唔同嘅社交場合咧會好熱情啦，例如會喺 lift 入邊同一啲陌生人主動打招呼嘅。咁媽媽問佢：喂，你平時喺學校同邊個玩㗎？咁佢就會話啊，每個同學仔都係佢嘅好朋友嚟嘅。咁但係就冇講到即係特定一個朋友仔嘅名啦，或者實質嘅究竟喺學校同佢玩啲乜嘢咧，就冇提到啦。呢個個案啊 Fred 你有即係有咩睇法咧？OK，我諗呢個個案咧幾有趣啦。頭1-2個個案我諗都比較明顯啲啦，係啦。咁我根據我哋一開始提供嘅 information，甚至有啲家長應該都可能辨識到一啲自閉症嘅特徵嘅。咁呢個小朋友6歲嗱，咁就 generally 好似叻叻地咁樣啦。我哋見到係 academic。同埋語言各方面其實都表現好似唔係太差咁樣喎。咁但係咧，我哋都有澄清翻一點啦。自閉症嘅診斷咧，唔係依靠呢個言語能力同埋智力去做評估嘅。阿基頭先講啦，譜系去社交又唔係真係完全係零嘅喎。咁但係我哋見到都有啲挑戰喺度。譬如第一點啦，我哋見到譬如社交溝通嘅呢個小朋友嗰啲挑戰嘅就係佢會明知故問。係啦，我明識一啲嘢嘅時候，咁媽咪啊，呢個咩嚟㗎？我點解你要咁做咧？咁我話你問一日嘅次數，可能1個鐘裏邊不下20次嘅，係啦。咁或者係一啲對話，佢聽到感興趣嘅時候，就不斷喺啲唔同嘅場合裏邊，就不斷喺度重複咯。咁就係似頭先我一開始講嘅一啲鸚鵡學舌嘅情況啦。咁另外啦，就係聲音控制嘅困難啦。6歲喎，唔係講2歲幾喎，喺個圖書館知道可能要安靜，都幾 support 嘅對佢哋嚟講，應該都 suppose 應該明白嘅。咁但係對我哋學生嚟講，其實就有挑戰啦。OK， 呢個情況下佢唔係好 aware 自己嘅聲量其實大聲咗咧，同埋 at the same time 就係佢知唔知道其實呢個社交環境係有個潛規則喺度嘅。我應該係要調低個聲量，咁往往係對我哋嘅學生嚟講係一個大嘅挑戰，就係佢哋
唔係太敏鋭嘅對呢啲社交規則，係啦，好多時候就可能係喺一個環境裏邊做啲唔啱嘅嘢啦，或者係喺一個社交場合裏邊會得罪人。另外就係頭先講過佢過分熱情啦，即係可能對啲陌生人個個都會 say hi 咁樣啦。再加埋頭先你講嗰點就係、其實可能佢覺得有自己裏邊所有同學仔都係朋友，咁呢樣嘢即係過分熱情，亦都反映到有時候我哋嘅學生係比較難啲去界定佢個社交嘅界限啊，或者係朋友嘅定義係啲咩咧？咁嗰時我哋喺中心裏邊有啲即係叫做相對地高功能嘅自閉症嘅小朋友啊，咁我哋喺呢方面都要做一啲教學咯，即係社交嘅界線往往對我哋嘅學生嚟講，其實都係幾模糊嘅。咁其實除咗社交嘅部分啦，我覺得行為嗰部分咧，有機會我哋都要留意多少少喺呢個個案入邊。嗱，雖然媽媽冇提及到，即係佢有冇啲其他嘅行為問題啦，佢都乖啦，屋企好似會做功課啊，會同媽咪温習啊，都冇講到佢會唔會有啲即係一般我哋好典型覺得小朋友會有嘅一啲重複性行為，例如可能係揈下手啊、揈下腳啊，或者跑走啊咁樣。咁但我哋都可能要再留意多少少，就係媽媽頭先講嘅話，佢會明知故問啦，或者會重複一啲對話啦。究竟喺乜嘢情況底下發生？例如頭先媽媽都有講到，可能係唔係好啱情景嘅。咁即係根本當刻唔需要講嗰啲嘢，但係佢會講咗嗰啲例子，即係講咗嗰啲內容嘅話咧，其實有機會都係一啲重複性行為，都係一啲即係自我刺激嚟嘅咁樣。另一樣就係媽媽都有講到話，佢喺學校嘅時候會做呢啲嘢嚟到擾亂秩序啦。咁 again 啊，我哋都要即係再了解多少少，甚至乎如果啲家長即係嚟揾我哋做諮詢，我哋都會講話有機會我哋要去個學校度睇下添嘅，因為我哋要知道即係一啲行為發生嘅前因同埋後果係啲乜嘢，我哋會了解多少少佢嗰個行為嘅功用啦。例如會唔會就係通常喺佢最唔中意上嘅嗰啲常識堂或者歷史堂嘅時候先至會發生嘅。其實佢講呢啲咁樣嘅重複嘅行為啊，或者明知嘅顧問，其實係因為覺得太悶啦，佢冇乜上堂嘅動機，咁所以佢就會喺一啲覺得悶嘅時候就會做呢啲嘢。其實佢背後嘅目的係乜嘢啊？係想人人關注咯。即係我哋啲小朋友都中意同人相處㗎，但係有時可能佢會即係比較用一啲負面嘅方法，即係想激嬲老師啊，或者等啲同學仔笑佢嚟去我哋叫做 draw attention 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要即係細心了解下啊，究竟呢啲會唔會有機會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叫做red flag 嚟嘅咧？因為其他嘅小朋友可能點解佢哋未必會咁做啊？其實都啲堂都悶喎，咁但係佢哋可能嘅興趣比較廣泛啦，甚至乎佢哋頭先阿 Fred 講佢哋社交上面可能有一定程度嘅能力啦，即係去到1年級，咁佢哋會喺呢啲悶嘅時候做啲乜嘢啊？就會用一啲即係可能係社交恰當啲嘅一啲方法，譬如可能同人傾偈啦，或者可能係佢哋好有內在動機嘅，會直頭積極舉手幫手擦黑板啊，做小班長啊咁樣。咁所以都真係幾複雜嘅行為。咁我哋都真係要小心去審視下，即係呢啲會唔會都係一啲其實家長們要留意多少少嘅一啲地方咁樣。OK， 好。咁如果我哋今日即係時間有限啦，我哋去到我哋最後一個案例啦。咁呢個案例咧就比較特別啲，所以特登我哋會揀呢個嘅，就係呢個小朋友係啱啱12個月。OK， 媽咪就話我有啲擔心佢嘅發展情況，因為我嗌佢個名咧，佢又唔係太應喎。然後當其他屋企人嗌佢個名嘅時候咧，佢又甚至可能有時候個頭都唔會擰過去望，又唔會望我。即使我哋試過啦，係一啲好安靜嘅環境，周圍冇人開電視，然後我都覺得佢應該聽到嘅時候，佢都唔係太應我嘅。除非可能係我怕手啊，或者我發出一啲好大嘅聲響嘅時候咧，佢間唔時先會即係俾少少反應我咁樣咯。咁同埋係我仔仔啦，咁就係佢都大致上我覺得好乖嘅。咁但係喺我哋互動嘅情況下咧，佢都好少話有微笑啊，或者有時我飛佢啊，爸爸好中意飛佢，甚至可能係即係抱喺度 swing 咁樣啦，想引佢笑啦。咁佢嘅反應又唔會太大嘅。咁同埋屋企其實我哋即係有時候可能有人翻嚟啊，我又養隻狗仔啦，咁狗仔會吠噶嘛，咁佢對聲音嘅來源其實佢都唔係太好奇去揾咯。其實佢吠啲咩咧？或者有人殺翻嚟嘅時候，到嘭一聲嘅時候，佢未必會揾嗰個聲音嘅來源去邊度咯。間唔時可能係會發出一啲咿咿嘅聲音啦。
咁但係就佢似乎啲聲咧就冇咩溝通嘅意圖嘅，同埋佢就冇一啲佢常用嘅手勢，好似頭先 Winky 講，佢未會要一啲嘢嘅時候，佢未必會指嘅，係啦，咁所以我哋見到佢溝通個方面，可能佢處理，可能係一啲即係物件會多少少啦。我哋望我哋嘅機會率咧，真係唔係太高嘅，同埋有時候就係照顧方面有啲困難，就係我哋着衫，可能係佢好中意特別一啲某啲 texture，可能係一啲鬆身棉質嘅衫啦。咁凍嘅時候，我又唔係着襪啦。又唔戴帽，咁爸爸又驚，其實可能係佢會冷親啦。但係每一次同佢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發晒脾氣嘅。咁所以我諗呢個媽媽就話我好擔心啦。咁但係屋企人咧就叫我擔心，就覺得小朋友仲細啫。咁其實係咪咁樣嘅咧？咁甚至可能係我老公話少少擔心嘅，但係還可以嘅，因為我細個可能都係咁。咁所以Winky 你對呢度有啲乜嘢嘅睇法？呢個小朋友真係好細個，即係12個月啦。咁我哋都真係要去小心去觀察下，因為好多時事大長老啦，或者可能即係老師啊，或者佢哋去嗰啲 playgroup 咧，佢哋都會叫你唔使咁擔心啦，佢咁細個，再睇定啲先啦，大個啲先啦咁樣。咁但係其實而家咧網上面咧都好容易揾到好多嘅資訊嘅，即係究竟可能一個小朋友由細到大佢嗰個發展嘅里程碑係點樣咯？咁解答呢個家長嘅問題之前，其實我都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即係我最近我哋都有上網揾到好多一啲嘅資訊啦。咁我哋都會有個表格彈出嚟俾大家睇下嘅。呢一個 report 喺邊度嚟嘅咧？就係 New York State Department of Health 喺2017年嘅時候，佢都有出咗一個報告啦，係講關於即係小朋友喺唔同年紀嘅嗰個發展里程碑。咁呢個係好細個，9歲至12個月嘅。咁佢英文嚟嘅，咁我哋就即係翻譯咗去做中文啦。就算咁細個9個月至12個月咧，我哋都已經可以即係知道小朋友大概有啲乜嘢嘅警號，我哋係需要留意嘅。咁你頭先即係根據翻阿 Fred 講，即係個小朋友嘅情況，你會見到個小朋友都真係有少少 red flag，我哋要留意嘅。包括你話譬如屋企有啲狗嘅聲音啊，或者電視機嘅聲音，其實佢都唔會揾嗰個聲音嘅來源啊，即係可以喺紅色嗰度，即係唔會揾聲音嘅來源啦，或者其實佢又唔會即係用好多去手勢去同我哋作出溝通啦咁樣。跟住佢另外就係話，當我哋同佢講嘢嘅時候，其實佢都會笑咁，但係again即係係一個譜系嚟嘅，即係唔係話佢有笑就冇事，佢冇笑咁就係有事咁樣。你都會即係要再 ongoing 睇下唔同嘅一啲情況啊咁樣啦。咁另外就係佢其實9個月度啦，小朋友已經可以喺物件同埋人之間即係咁樣互相去望下check 下㗎啦。咁呢個小朋友即係又好似冇呢一個情況喎，即係偏向都係會望住一個空間，或者可能望住一啲物品等等咁樣咯。但可以望一望個表格啦，我都唔全部讀晒，但係譬如呢啲都係一啲譬如9個月至12個月，如果你個小朋友出現呢啲咁樣嘅狀況叫 red flag 嘅話咧，有機會其實你都要留意下咁樣咯。頭先阿 Fred 都有講到，就係媽媽有講話佢好似照顧佢嘅時候比較困難啦。咁呢個都有機會要留意啦。當然 BB 仔好細個，佢又唔識講嘢，咁即係乜都係敏感啲啦，同埋乜都喊㗎啦。咁但係譬如我見到可能喺日常常規入邊好多唔同嘅情況，佢都好似未必係好中意喎。例如可能即係件衫嘅質地好似又要咁樣，咁可能又唔中意啲嘢箍住佢，凍嘅話，咁 BB 仔好容易冷親㗎嘛，即係又唔肯戴帽啊，又唔肯着襪啊咁樣。咁同埋譬如可能食飯佢有機會係淨係可以指定食某啲嘢食啊，轉少少又唔得啊，或者可能係一定要邊個陪佢瞓覺啊，第二個人又唔得啊。咁所以你會見到，如果譬如可能喺照顧者上面啦，可能係平時照顧佢嘅一啲用具上面啦，一啲常規上面啦，啲着衫啊、沖涼等等。嗱，當然頭先都講 BB 係會好比較容易喊嘅咁細個，咁但係你會睇下就係如果再大少少佢係即係會越嚟越大個仔，知道多啲嘢，會比較靈活啲咯。定還是你見到佢即係 keep 住都會好多唔同情況底下，都會好似好猛啊、好敏感啊、好扭計啊，比較難湊咧。其實呢個有機會都話緊俾你聽。你有機會係要即係留意多少少，甚至乎係揾一啲專業人士去尋求一啲協助啦。咁如果佢哋係需要一啲支援嘅話，就唔
好等咯，即係唔好一般即係四大長老就話啊等佢再大個啲先啦咁樣，因為早期嘅干預係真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樣咯。咁嗱，今日我哋頭先阿 Fred 講啦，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哋唔能夠即係讀晒所有嘅一啲個案啦。咁我哋都歡迎即係大家如果有任何嘅問題想再問啊，或者都想知嘅話咧，就可以再留言俾我哋啦。咁但係喺完結之前，不如阿 Fred 你又講下，譬如啲家長聽完我哋講啦，或者上網咗啲資料，發現咦我個小朋友即係喺社交啊、行為上面啊，或者遊玩技巧上面，真係好似有出現頭先我哋講嗰啲情況喎，我有少少擔心喎。咁即係究竟其實我哋下一步應該做啲乜嘢嘅？即係我去應該揾言語治療師啦，我去問下班主任啦，定還是點樣可以揾到一啲幫助，或者知道我小朋友到底係咪有即係喺鋪喺入面咧？係，我諗第一件事頭先阿 Winky 講得好好嘅就係家長要觀察先，因為自閉症係唔可以用基因篩查嘅，咁主要係即係從個觀察嗰度去做嗰個臨床嘅判斷啦。咁所以媽咪嘅爸爸又好，屋企人做得好好。如果你發現到 red flag，即係證明你有留意到小朋友一啲需要幫手嘅地方啦。咁喺香港其實你如果係跟政府嘅體制去做嘅時候，即係一路成長嘅時候，會去母嬰健康院嘅。咁護士啊或者嗰度醫生，如果發現一啲 red flag 嘅時候，通常都係靠可能你嘅彙報啦，咁佢會有轉介服務嘅。咁但係你話政府嘅服務，當然佢有佢制度喺度啦，但係有時候都等得比較耐啲嘅。之前頭先講早期及早嘅治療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我諗家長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就係、如果真係等唔到嘅時候，其實可以自費出去，可能去揾一啲有經驗嘅私家醫生啦，去轉介做啲兒童智力測試啊、唔同嘅測試啊，或者係揾一啲兒童發展有經驗嘅兒科醫生啦、兒童嘅精神科醫生啦，同埋一啲臨床心理學嘅學家去幫我哋做一個確切嘅診斷。我諗香港其實都容易啲去揾到嘅。咁除咗頭先即係我講途徑之外啦，咁家長亦都會帶你嘅小朋友啦，約個時間嚟到我哋呢度做一個觀察同埋諮詢嘅服務，咁我哋可以俾一個免費嘅意見你啦。咁下一步會點樣做咯？另外啦，今個禮拜我哋好高興啦 ，Winky 嚟緊6月28號啦，會喺荔枝角中心裏邊咧就會搞個講座嘅。咁如果家長係好想去了解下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小朋友達到最大化嘅進步咧，咁就要嚟到我哋呢個 talk， 我哋同Winky 去做少少討論啦，同埋我哋聽呢個 presentation， 希望你哋有一定得着啦。同埋當然我哋都會有免費嘅諮詢服務嘅。如果譬如聽完講座家長都想即係再同我了解下小朋友個狀況咧，咁都歡迎你同我哋預約咯。咁所以我哋6月28號見。好，到時見。